畫下熊貓，同學咧亦都可以準備一個畫碟。咁咧有黑色、黃色同埋藍色。咁如果顏色咧，同學可以買呢一種嘅中國嘅顏料。當然，如果冇中國嘅顏料，亦都可以用廣告彩。咁黃色同藍色咧，一陣間我哋可以試下溝埋，係會變咗一隻竹葉嘅綠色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可以開始。咁當然亦都要有張紙巾擺喺旁邊，攞嚟索咗一啲嘅水分，同埋控制墨嘅淡同埋濃。同學亦都可以喺個畫紙上，我哋呢啲係宣紙，咁咧喺文具店都可以買到嘅。我哋亦都可以喺紙上邊用鉛筆勾畫咗熊貓嘅輪廓。我哋開始啦。今次咧，我哋畫嘅熊貓咧，係同上次有少少唔同喎。呢隻熊貓咧就都幾百厭，咁就掹咗棵竹落嚟喎。嘅時候咧，就注意啲淡墨同濃墨，咁咧有啲化化地咧，就好似啲熊貓嘅毛色一樣。嗱，我哋留意啦，呢個位咧就係另外一隻腳。比較頑皮喎，因為咧佢扯咗一棵竹落嚟。
手我哋就畫咗啦，係啦，熊貓嗰兩隻手。跟住咧，我哋畫埋佢兩隻腳度喎。我哋睇到呢度好似比較淡啲，我哋可以補翻深少少，係啦，深少少嘅墨落翻去。咁你見到咧，兩隻熊貓嘅形狀都出咗嚟啦。啲藍色溝埋佢，我哋就可以畫落去個竹葉嗰度啦。咁呢度咧，你可以見到呢隻熊貓咧就揸住咗一支竹喎。上次咧，我哋畫嗰張咧就冇加到啲顏色，今次咧同大家可以試下加啲顏色。個效果有啲靚啲嘅喎。
我哋簡單啲，咁樣同學咧又可以睇得到。上次教過大家咯喎，好似寫個人字，同埋一個界。好簡單，相信大家都可以畫得到㗎喇。可以自己試下咯喎。